OK， 大家好。咁呢時間呢嚟到8:32啦。今日呢係美國11月睇下幾號先，14號啊。希望大家聽得清楚我講嘢啊。咁啊個咪有少少遠啦。嗱，主要嚟講呢，同上個禮拜一樣噶啦。咁呢係會講下美國新聞嘅，不過呢，再 focus 少少，其實我講嘅咧比較係美國嘅財經新聞啦。咁唔係投資建議嚇，咁純粹係覺得咦香港嘅朋友仔可能都會玩下美股咁樣，會想知道最新最快嘅財經消息嘅。咁咧係一個美國生活嘅人啦，你睇到我而家嘅車景都係美國嘅車景啦。咁啊喺美國生活嘅我咧。咁啊，啱啱就聽咗20分鐘新聞啦，咁啊總結啲重點俾大家，咁等大家好快知道，有咩特別嘢要留意咧？因為講真啦，你平時聽新聞咧，廢話居多啊，即係好多字眼咧，其實唔重要嘅，咁啊，即係抽絲剝繭俾啲重點大家。最大嘅重點係咩咧？今日11月14號，美國新聞財經新聞。主要留意嘅嘢就係咧，唔好意思啊，揸緊車反應有少少慢，就係停擺咗幾個禮拜咧，對呢個經濟損失咧有多過1000億。咁我唔知咩概念嘅，但係簡單嚟講咧，就係好多員工咧冇糧出啊嘛。咁咧又有好多就停薪留職啦，咁有啲咧又照返工，但係冇糧出咁樣啦。咁佢哋咧做少咗好多嘢咧，咁而家冇咗啲經濟數據啊。咁呢啲經濟數據咧，有啲咧係永久都會冇咗啦 ，recover 唔到。例如咩咧，失業率嚇，同埋呢個嗰啲咩非農數據。咁有一啲咧應該之後會補得翻嘅，咁但係而家少咗啲數據咧，有問題嚟啦，因為咧嗰啲聯儲局咧商定議息咧減唔減息啊，加唔加息啊，加幾多減幾多咧，就靠嗰啲數據啊嘛，因為佢哋要睇個通脹情況有幾嚴重，係咪？咁但係而家啲數據冇咗，即係雖然話有一啲咧可能會 recover 到，因為停擺完啊嘛，開翻啊嘛，啲人做翻嘢啦嘛。咁但係，例如失業率呢啲咧，有機會就永久冇咗啦。咁啊，搞到而家咧，啲聯儲局咧就索性就可能鷹派啲。咁一啲言論都係覺得，可能都係未必會減咯，因為本身個個都期待緊咧年底係會減多一嘢嘅。咁而家咁樣講咧，大機率唔減啊。不過雖然呢個口風成日轉嘅，但係個新聞本身咧就係話。聯儲局啲官員咧開始發放啲鷹派嘅言論啦，咁樣咁所以咧重點係停擺，經濟損失冇咗啲數據，有啲 recover 唔到，同埋開始鷹派啦。咁咧另一個重點咧就係關稅咧，Donald Trump 咧，阿特朗普啊。考慮緊咧，要唔要豁免啲嘅，大幅度豁免好多本土食品，例如嗰啲好似咩黃豆啊嗰啲咧嘅關稅。咁呢個豁免咧都緊要嘅，即係考慮啫，佢未正式批嘅。咁但係咧，佢考慮都已經係一個好消息啦。因為啲嘢貴晒啊嘛，而家咁樣關稅法，咁所以咧，我調一調整個 cam 先，都要 make sure 大家睇到個靚嘅景。咁所以咧，呢個又係另一個大嘢啦。如果嗱而家停擺完本身已經係好噶啦，跟住咧，如果遲啲豁免多少少關稅咧，咁又係一個好消息咁樣。咁所以咧，呢個又係另一個重點。
咁再有一個重點咧，就係尋日㗎啦。咁但係我覺得呢個都幾緊要嘅，作為喺美國生活嘅我，就係咩咧？就係話每人Donald Trump 咧玩咗咁耐關稅咧，就話喂，每人派2000美金喎。就係話呢個關稅收益咧回饋翻國民咁樣講緊啫，未派嘅。咁但係哇，一聽到消息出嚟，係咪啊？係咪有賺到咁多啊？咁樣噶啦，已經係咁咧，唔知係咪？但係亦有係啦，個消息咧係都頗為震撼嘅，即係唔係嗰啲好細1000幾百喎，2000喎咁樣。咁所以咧，主要係呢3樣嘢，我覺得啊，如果喺香港嘅你玩緊美股，要留意下喎，即係會唔會影響到你嘅判斷呢？到底你係應該呢個時候點樣部署呢？咁我覺得呢幾個資訊咧緊要啊。咁以下落嚟少少個人意見嚇。個人意見係咩呢？個人意見就係根本而家嘅美國經濟嘅命脈咧，真係 Donald Trump 咧係完全控制得好緊要。因為咧，即係本身已經係啊，但係咧佢開始出下口術啊，你 feel 唔 feel 到？開始就話會派錢㗎啦，開始就話會豁免關稅，佢開始咧收翻嗰陣時大力話要搞關稅嗰件事啊。點解咧？因為其實都預咗啊，其實佢唔會俾個市跌噶嘛，佢 feel 到開始嚟料啦，哇！搞咗咁耐關稅，呢啲通脹啲 effect 開始嚟咯喎，再加埋停擺喎，股市連續高位開始回調咗，其實回調咗多唔多？唔係好多，5.5%係咪？咁一日最多1-2%，咁新聞已經成日講到大跌，講緊1-2%。喺美股嚟講算係大啲，通常都升咁樣。咁但係其實唔多咯，但係都驚，因為咧佢見到個 trend 啊，所以咧冇㗎。佢其實我一早已經話，如果有睇，譬如我上個禮拜講，其實根本佢係唔會俾個市跌啊，同埋咧佢係會佢係一路玩緊一個口述戰，其實都係鬥大下你咁咧去為美國拗啲着數。咁本身成件事都係好嘅，但係咧點講咧，玩得有啲多咯。如果你問我個人覺得，因為譬如停擺咁樣，即係停擺又唔完全關佢事嘅，咁但係你有時為咗 negotiate 企得硬停擺，哇！你之後又要賠翻啲錢俾啲國民，跟住咧 end up 都係到時價，又話咩咧？賠完錢之後再會額外俾翻 bonus， 即係賠完本身你 miss 咗嘅人工，再加多張 bonus 俾你，即係佢出呢啲口述就係想大家覺得停擺咧，其實影響唔係真係咁深遠，明嘅。咁但係最後埋單嘅係邊個咧？就係廣大報稅嘅群眾咯，係咪？即係廣大市民納咗咁多稅，最後咧咁樣交還，咁又要為咗去穩定股市點樣？咁走嚟又派錢，跟住之後咧攞關稅啲又俾翻，即係成日喺度左手轉右手，左手轉右手咁樣咧，咁變相好勞民傷財嘅嗰件事，即係無啦啦又叫你唔好翻工，跟住最後咧又叫你翻工，再補翻個 bonus 俾你啦，唔好嬲啦。咁其實都唔係第一次啊，之前 Elon Musk 都咪講咯，上個禮拜都講 Elon Musk 嗰個政府效率部咪又係咁，狗炒完人一輪之後又請翻，咁啱嘅。商業角度咧絕對係啱嘅，商業嘅世界係點咧？炒突咪炒突咯，之後請翻，咁你先知道最終點樣係最有效率，啱嘅喎，商業世界。咁但係問題係
政府個世界就係你好難要求佢好似商業世界咁樣運作嘅。佢而家用緊呢個商業嘅方式，即係純利益主義、純理性主義去管呢件事。我唔係唔認同，但係咧，似乎嚟講咧唔好 work，因為美國呢個世界就係喐啲咧就又要告啊，又要追究責任啊，又要賴公義啊，咁樣嘅話咧，最後啲錢去晒邊咧？去晒嗰啲律師啊，去晒嗰啲即係第三方，即係最後納稅人嘅錢其實就係去晒啲，因為呢啲就係大龍鳳多咗 job 嘅人，其實啲錢又去咗嗰啲人度，咁啊變相咧就其實冇乜傻但係我唔知道 for 股市翻去個股市嚟講，會係一個點樣嘅理解咧？對於呢件事，因為反正咧搞成年幾都係咁噶啦，一路都係咁樣玩嚟玩去又出下口術啊。不過同埋佢口述收得都有啲遲啊，收得講真，即係講咗咁耐關稅，而家先至話豁免咧，所以佢都玩得大啊！即係佢盤棋都下得盤好大嘅棋啊！咁所以咧唔識講啊！即係可以有好多唔同嘅理解啊！即係個市對於呢紮操作，反正就好多操作係咁上落，但係咧全部嘅重心都係圍繞住佢自己啊！好似一路幫緊自己賣廣告咁啊，嗰種感覺。咁但係咪對件事真係好咧？嗱，齋睇股市咧，未必唔好嘅，因為佢點都唔會俾個股市冧嘅。所以 that's why 我話佢成日出緊口水。但係咧，長遠計咧，麻麻地，即係呢4年嘅彩咧，佢最後都會攞嘅。我相信。你係咪啊？你哋係咪中意我啊？我搞咁多嘢都係為你哋好啦，而家有錢落袋啊！而家大家有公開啊！即係最後，我覺得個版本咧會係咁。咁但係長遠計，其實可能息咧最後咧都會減一啲嘅。咁咧即係當減即係印銀紙啊！咁都係好似點講啊？泵一泵美國經濟點都會係唔會太衰。咁但係會唔會嗰一波之後佢而家咁樣谷完一輪之後嗰啲後遺症有排執手尾咧？唔知啊，真係好難講。所以我個人希望咧，純粹個人希望聯儲局真係唔好減息減得咁急咯，即係等個經濟咧可能陣痛一下，但係長遠唔好咁 hurt， 好過咧而家假威風一輪掂一掂啊，跟住遲啲可能譬如 Donald Trump 落台或者點之後咧，即刻就一蹶不振咁就驚啊！咁呢個係冇人會咁講啊，但係其實嗰個擔憂咧並不是冇咯。而家通常講啲咩？通常講會有呢個健康回調10-20%之後咧長遠都係睇好嘅咁樣。咁真係唔知咯，真係自己執生啊！講真，嗰個財務資訊咧個報導咧，基本上係咁啊。咁美國嚟講咧，暫時雖然你話失業率冇報出嚟，但係其實大家睇到啦，即係啲 tech company keep 住炒人所以好兩極化咯。我都有同啲 AI friend 傾下偈，喂 AI 係咪泡沫先而家？佢又覺得唔係。話咁你話 winner takes all， 邊個 winner 先？唔知噶嘛。
而家就係唔知邊個贏。而家唯一一個確認嘅 winner 只有一個咧，就係 Nvidia 係咪？因為你哋班友個研究 AI 係咁投資 AI 去，哇！佢嗰啲GPU 係咁賺錢啦，係咪先？因為提供零件嘛，而家係提供算力啊嘛。佢哋個個喺度大揼錢啊 ，Google、Microsoft 大揼Meta 大揼錢買算力，咁佢提供算力佢就贏㗎。咁但係問題係呢件事會持續幾耐咧？呢個 AI 嘅風係咪仲有10年8年可以吹先？定係哇唔係啦，好快見頂啊！嗱，股市上反映咗啲回調啦，咁之後會唔會又繼續爆咧？哇！真係難講喎。即係如果一個研究 AI 嘅 friend 話，咦，唔係好泡沫喎，仲係唔夠成熟喎，仲係有得玩多一大輪喎，仲係可以再優化點喎，係真係會有啲再勁啲嘅 product 去改變世界喎。咁我講雙面人咯，即係如果你真係有啲再勁啲嘅，咁 AI 嘅風咧就繼續吹。咁但係咧失業率咧，即係之前靠 software engineers 鬥住高人工嘅人咧，可能就會被裁咁更加多嘅咯。因為你個個用 AI 寫到 code 咧，唔使請人翻嚟寫 coding 啦。咁所以拉勻都係打和嘅啫，係咪先？所以 that's why 冇計嘅，你好難話 AI 概念咁啊，專齋投資 AI 概念，即係好薄咯。咁你話不如真係大市大包圍咁樣啦。咁但係你話大市大包圍，又好似我啱咁講，哇，其實都升咗唔少噶咯喎。咁係咪仲有得再爆上去先？定係等嗰個所謂健康回調嚟了嘅時候，先至吸納一波咧？咁好難 time 㗎。即係咧，經濟學有呢個叫 timing risk。你成日想 time 嗰個 market 咧，其實本身 timing 呢件事就係一個 risk 嚟嘅。所以咧，你一路想 time 咧，你一路係唔會準。憑咩覺得你可以預知未來咧？係唔會咯。答案就係唔會咯。嗱，你喺 YouTube 見到好多人講財經嘅，實係話你而家點，而家點冇啊。其實我覺得咧，鳩噏嘅，因為唔使負責任。因為我而家都唔會負任何責任嘅，所以我都係鳩噏。不過我可以話俾你聽，勝率最高嘅方法就係避開呢個 timing risk。即係咩啊？月供吧啦，唔好嘥時間喺度嘗試 time 啊！留意下，大概跟住咧見到回調咗咁上下咧，就嘗試提高個額，咁咧將嗰個 risk 分散，咁嗰啲額度咧你自己調整啦，注碼。但係咧盡量將呢個 risk 分散，盡量偏向月供操作，咁樣咧會相對穩定。不過個人意見啦，真係完全個人意見，唔構成任何投資建議啊！講真，因為都係發表下感想啫，真係戴晒頭盔先，真係冇講笑。雖然我冇出樣冇成，亦都冇乜人睇，不過頭盔都係要照戴嘅。好啦，就咁啦，講到呢度，希望大家have a good day 啊！嗱，今日天氣好好啊，咁都講咗20分鐘啦，咁希望幫到大家啦，就咁，拜拜。